嗱，送福利啦！咁之前想話要低總價複式嘅朋友呢，依家係時候入手啦。咁總價先20幾萬嚇，精裝現樓交付嘅。咁買一層呢送一層嘅。咁繁華嘅大型商場上蓋嘅，已經係有租客租住咗噶啦。咁即買呢，即可以做包租公包租婆噶啦。咁保底收租有2000蚊一個月喎，一齊過嚟睇下。嗱，咁依家呢，我就喺佢樓下嘅商場啦嚇，可以睇到呢，有萬達影城啊、1+1超市啊、星巴克啊、華為啊呢啲全部啲連鎖牌子店都喺呢度噶嚇。咁對面呢，就係酒吧街啦嚇。咁我哋而家買緊就係呢上邊噶啦。我哋依家上去睇下。嗱，咁我哋依家上到嚟睇嘅呢，就係39平方雙鎖匙設計嘅一個戶型嚇。咁呢度呢，就係佢個大門啦。咁入到嚟呢度呢，仲有2道門嘅嚇。咁呢邊呢，就係上2樓嘅。我哋先睇下佢個1樓嚇，買1得2。啊，依家所睇到呢啲呢，全部都係佢個交樓嘅一個標準嚟嘅嚇。呢度就佢個洗手間嚇，一眼睇晒噶啦。空間係相當闊落嘅，咁層高咧都夠高嘅嚇，喺呢度咧都唔會感覺到逼嘅。擺張床嚇，大概就係咁樣1樓啦，1樓就咁個樣噶啦。咁我哋上去睇下佢個2樓，咁嚇每一層咧1樓係租1000嘅，咁2樓都係租1000蚊嚇。咁就係每個月咧就有2000蚊嘅一個收入，咁總價咧都係20幾萬咋嚇。咁2樓咧，相對嘅空間我覺得會大啲嚇，因為實際上佢都係大好多。呢度仲可以擺張床喺呢度嘅嚇，可以做一個係衣櫃或者儲物間都冇問題嘅。咁呢度睇到好似多咗一個走廊位咯，所以佢個空間會睇到比較大好多。依家所睇到嘅咧，全部都係佢個交樓嘅標準嚇，全部都係送晒俾你㗎啦。呢啲家私家電呢啲全部都係送俾你嘅。OK， 我哋睇下下一個戶型啊。依家睇嘅就係另外一個戶型，面積都係39平方嚇，但係佢個格局就唔太一樣噶啦嚇。咁呢度咧就係佢個1樓啦，可以睇到咧就係同啱先嗰個戶型咧係對稱嘅嚇。咁呢度嘅洗手間會大啲嚇。咁呢邊咧可以睇到佢嘅景觀都係非常靚仔嘅。咁再過去少少咧就到咗佛山噶啦嚇。一眼睇晒噶啦嚇。下邊咧都係租1000蚊噶。再上嚟睇翻佢靚靚嘅2樓嚇，2樓嘅空間會比較多啲嚇，比較實用啲嚇。咁呢啲都可以放啲雜物嘅。好似呢度咧都仲多出個空間嘅嚇。呢度都可以做個榻榻米咁樣，都可以瞓多個人噶啦。呢啲可以睇到嘅咧，全部都係交俾你噶啦嚇。洗手間空間咧就上邊會大啲可以睇到個空間咁都係租1000蚊。依家咧就係現樓現證包埋精裝噶啦。咁即買咧就即時可以收租噶嚇。因為依家咧已經係有租客租咗嘅，咁你即買咧就即時做咗包租公噶啦嚇。OK， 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，歡迎私信我發詳細資料俾你睇下。OK， 我係小澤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